我水啊，我雞爺啊，真係我。不如我哋啲廿個點俾你？我打廿班，打咗一年一度啊！我哋又聚埋一齊啊！講得佢一句咋？講多幾句啦，你過嚟參加。一年一度太少啦。啊！阿你，而家投訴啊！上過嚟啊 Yes sir。啊！我哋一年一度咁啊！一年一度太少啊！我就上要派嗰度。你上啊！你又今次點樣叫？啊！咁樣都係一年一度太少啦。啊！喂，加你今晚咁掹咯喎！係咯，分兩分啊！斯文仔，斯文仔影兩句啊！斯文仔啊！喂，冇影啊！斯文仔已經影咗啊！就喐影咗啦！哎呀，手震啊！一年嚟幾次？抽筋喎兩次啊！釣魚嘅朋友咧就你今年唔知兩次係嘛？你咯，係咯。釣魚朋友可以識幾十年，其他咩麻雀友啊、酒友啊、酒仙啊，飲緊完酒之後，你估話 Wam 啊，去到西天啊，咁啊賭嗰啲唔使講啦，即係釣魚友係最好嘅。哇！師傅，釣魚佬冇壞人㗎。唔係釣魚佬，即係冇厲害，知唔知啊？大家要分享啊，冇咪俾條你咯，係嘛？我俾埋一條你都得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所以最好啊！咩卡得㗎？即係釣魚嘅心態同埋一齊玩就最好。翻嚟，你翻去接好啲資料擺出嚟啊！咩話？冇嘢，拜拜。收兩個字啊！點靚點寫？好啦嘛。咩？交叉油，走完就先。咩油？真係釣魚佬，釣魚佬真係可以釣油雞啦！炒魚頭，炒其他嘅朋友咧好難，佢都要炒油。釣魚